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VP 賽馬研究。嚟緊禮拜日啦，喺沙田啦，將會上演10場嘅賽事啊，七草三泥嘅草地咧就會用私家3呢條最窄嘅跑道嘅。咁呢幾次啦，用呢個私家3咧，其實咧都係見到啦貼欄啦同埋前節嘅馬優勢咧都幾大嘅。除非直路啦係有不利地啊，外邊冚會好啲嘅啫，否則咧都係始終咧排住啦又好啲嘅檔位嘅馬咧，始終咧嗰個形勢際遇咧係會好一啲嘅。多寶方面咧，今期就乜都冇喎，上一次俾人中晒之餘咧，就馬會亦都冇啦，喺今期啦有啲額外嘅多寶俾大家去搏下噃。咁會唔會意味今次嗰啲賽事就比較勻循啲？本身啲派彩可能咧都唔低咧。咁我都覺得咧有咁嘅可能㗎，因為其實咧嚟到季尾啦，好多賽事其實咧啲馬啦都係嚟去都係跑嚟跑去嗰啲馬啦。咁有啲咧就搏多咗啦，有啲咧就即係可能跑得多啊，輸得多個分咧減落嚟咧，可能咧去到咧有得反彈嘅。咁但係呢啲馬咧近績就麻麻地嘅，未必咧咁多人注意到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都要小心去稱下啦。尤其是啦，嚟到季尾咧，始終喺今季未交代嘅馬咧係會可靠一啲嘅。咁所以大家揀馬嘅時候啦，都可以睇下啦嗰個馬房啦，已經係咪有啲收爐 feel？除非一啲咧未交代嘅馬咧，可能建議咧先至會好啲嘅啫。好啦，開場白就講到呢度先啦。睇下今期揀咗邊一場做重心啦喎。今期嘅重心就揀嚟第8場4班嘅草地14米嘅。呢組14匹出戰馬啦，如果你望清楚咧，其實咧都真係幾參差嘅，因為咧其實係得2匹馬咧，上一場咧係入到咧就3甲嘅啫噃。分別啦係上次夜馬嘅2號笑喜喜啦，另外5號嘅飛躍成就上次咧就呢路程跑咗第3嘅。咁而其餘嘅馬咧，上次咧全部都係前4名都不入嘅噃。係咪意味住呢一場就係咁簡單呢？咁我就覺得就未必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頭先提過啦，上次上咗名嘅嗰2匹馬分別笑喜喜啦，同埋飛躍成就咧，今次分別咧就排咗13同埋14檔即係最外嗰2個檔位。頭先講過啦，呢個私家3跑道咧，其實咧都需要咧講下呢個排檔際遇㗎。如果早咧就俾馬頂咗喺外邊蝕位咧，去到直路咧，其實都幾難可以反先㗎。所以啦，如果呢2匹馬啦，到時真係一個唔好彩啦，喺一個唔係咁有利嘅際遇之下去競跑咧，未必可以咧有翻上次咧咁好嘅表現啦，同埋名次個噃。如果呢2匹馬失準嘅話，咁邊啲馬會代之而起呢？而佢哋會唔會係因為即係近績唔係太好，而換來咧就唔錯嘅分頭呢？所以咧呢一場咧其實都值得大家咧細心啲去度一度㗎。有機會咧會出一啲咧比較咧就好分啲嘅賽果嘅。有一匹馬啦，其實咧就我一直咧都有留意開咧佢點樣跑嘅。而且咧其實喺今季啦。一插班初出個波已經好多人留意㗎啦。講緊咧就係12號呢匹考眼光嘅。望望佢個賽績啦，喺香港跑咗3鋪啦，跑得最好咧，其實咧就係初出咧插班嗰鋪咧田草嘅1200米嘅。當時咧就配下潘頓啦，買滿啦，仲落重飛添去到19蚊開跑嘅啫噃。只不過咧就最後咧只能夠跑咗個第3啦。以即係19蚊 win 嚟講咧，只能夠得個 pay 咧，其實就稍稍令人失望嘅。好彩就係咧，贏佢嘅馬咧，分別就有閃光燈啦，同埋天下寵兒啦，2匹啦，都叫做咧係4班識得贏嘅馬啦。所以水準咧就唔算話太差嘅。理論上啦，呢啲咁側身啦，一插班已經有好走勢嘅馬咧，其實咧只要稍為有進步啦，好多時咧都能夠扶搖直上嘅。但係如果你望翻佢嗰個賽績咧，反而咧係之後咧就不進反退喎，連續跑2鋪啦，雙數位名次翻嚟添嘅。而最近啦就增程1400啦，但係咧亦都咧好似咧表面上咧跑得比較差。不過咧其實咧我自己再細心啲睇過去對上咗幾條嘅賽事片啦，就發現其實呢匹馬咧幾乎啦每一次咧都遇咗個咧就比較差嘅際遇啊。首先啦，排檔咧排咗外檔不在話下啦。譬如
前一場啦，早場至566呢一鋪咁嘅田草1,200啊。咁啊，一早咧抽咗12檔咧，起步咧就俾啲馬頂咗喺3碟度啦。咁啊，布文想攝嘅，但係一直咧都冇位俾佢攝到，咁啊唯有焗住啦喺個3碟咁啊兜大彎咁樣咧就去跑啦。咁而且嗰一場咧亦都係咧個步速好慢嘅。咁啊，最後咧一對嘅前置馬海南寶同埋天星咧就穿 Q 翻嚟嘅。咁就算啦，呢匹考眼光啊喺嗰場度開咗個全場最快嘅末段22秒42都好啦，都只能夠咧追到呢個緊頸4翻嚟嘅啫。咁但係以佢自己啦，其實咧以出賽經驗咁少咧，都可以咧就爆咗個咁好嘅末段，攞到個第4咧，其實一啲咧都唔曳嘅。而去到上一場啦，就增程啦跑1,400啦。賽前其實我對佢咧都有啲信心嘅，因為呢一匹啦好戰王嘅子字咧，其實如果睇翻佢喺香港嘅同副馬啦，例如博愛先鋒啊、風神啊，其實全部啦都可以贏到1,400甚至1,600添嘅。咁所以加程咧，其實我就唔太擔心。咁啊係咧，嗰次嗰個14檔咧，就令我有啲卻步啦。咁啊驚啦，用阿奧爾文咧就即係你知啦。始終比較新啲啦嘅騎師咧，有時攞位咧就即係比較就冇咁精靈啦。咁啊結果咧真係咧就唔好彩啦，咁啊講中咗啊。咁啊奧爾文啦可以話全程咧喺一個4碟啦冇遮擋嘅位置之下咧去轉個大彎啦。咁啊跑到一半咧我都已經係必定飛，因為根本咧就蝕住咁樣同你跑啦，冇可能可以反先嘅。咁所以喺直路啦，佢都係叫做同其他馬一齊咧平排咁樣去衝刺，跑咗個第8翻嚟啦，就不過不失啦嚇。嗱咁啊，經過呢2場賽事啦，抽咗個外檔啦，咁啊，我覺得都可以咧俾翻個藉口去嘅。嗱而今鋪最大嘅變數啦，就係個排檔咧，終於好翻啲啦，抽到個7檔啦。嗱兼且咧就換人喎，用阿艾少禮啊，嗱呢位騎師咧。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咧跑短途賽事啊，因為咧只要有一啲比較好啲嘅檔位咧，佢經常可以將啲馬咧跟得比較前啲啦，就採取一個比較主動嘅跑法。咁尤其是季尾咧，呢啲跑法咧經常都可以賺嘅。而對住啦，今場頭先講過啦，唔係話太多近績啦、近況比較好嘅馬，咁而近況好嘅咧排檔又差喎，咁反而呢匹考眼光啦，排檔適中啦，兼且。上幾鋪輸咧都係際遇問題啦，同佢實力冇關嘅。咁如因為咁咧而換到有唔錯嘅賠率嘅話咧，我覺得咧都幾抵博嘅。咁所以呢一場啦，我自己咧就會先咧揀咗呢筆啦，會有分頭嘅12號考眼光先嘅。嗱，其餘再揀落去咧，呢匹3號嘅飛越星空咧，嗱大家咧都唔好忽視嘅。因為其實佢喺季初啦都能夠啦喺3班咧有啲擠咗之下咧，只係咧就輸過嚟馬位嘅啫喎。咁其實咧喺3班咧都如果跑贏勢都有得爭下嘅。咁啊何況而家咧落咗嚟4班添。嗱前一鋪啦佢就對正咧就對住少喜喜啦。咁啊當時咧就輸俾少喜喜咧就3個嚟馬位跑咗個第5啦。咁而家咧2匹馬嗰個磅位咧再拉闊啦，咁加上咧佢排檔又好喎，有個3檔啊，今次啊繼續用黃子雲減磅咧，咁我覺得佢咧可以有機會同少喜喜啊個距離咧拉翻近啲嘅，咁啊話唔定咧可以咧有啲冷門嘅3、4名啦可以入到嚟嘅。咁啊上一場咧就可以話就都係個際遇問題啦，就跑得比較差啲啦，嗰個12檔全程咧3碟冇遮擋，咁所以抹咗佢啦。咁啊呢鋪3檔咧會有唔同走勢㗎啦，咁所以大家咧記得攬埋呢匹3號嘅飛越星空啦。嗱，另外仲有一匹咧，其實咧都仲係側身當起啦，進步中嘅馬啦，就係14號嘅環球英雄啊。咁啊前一鋪落咗5班咧，一放到底係1,200米贏啦。咁啊嗰一場咧我都有咧就揀嚟咧做首選嘅。咁啊上一場啦翻上嚟4班咧就轉去跑谷草啦。咁啊排咗個外檔啦，咁全程都係走住外碟啦，都係有馬好啦，就冇乜認真發揮過嘅，咁啊當抹咗佢啦。嗱，始終呢匹馬雖然啦，你話贏5班啫，但係佢仲係3歲啦，仲有好多個進步空間嘅。咁我相信其實4班咧，佢都一定夠爭嘅。嗱，呢一鋪勝在咧就有個內檔啦。咁啊，如果早段咧用翻個前置跑法擺出嚟走啦，如果萬一啦昔日嘅私家3係利放嘅話咧，佢都有機會賺嘅。咁啊，呢啲5班頭馬咧，通常咧都俾人睇低嘅，咁所以會有賠率嘅。咁啊，既然前一次啦有份中嘅話咧，呢一鋪啦我都諗翻佢啦。咁啊
再揀落去咧，又有匹邊線腳啦，咁可以考慮埋嘅1號嘅唐不甩啦。嗱，論馬咧，其實5歲咧都開始見盡晒實力㗎啦。咁今季喺3班咧，其實咧都係得個近字嘅啫。咁啊，要咧真係4班季初咧，趁對手未起時候咧，先叫執到2場啦。咁所以咧就跑3班咧就唔夠跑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唔同喎，落翻嚟4班啦嚇，加上咧又有個唔錯檔位，咁啊有機會咧可以咧就爭下㗎啦。咁啊不過咧可能佢會熱啲嘅，因為始終咧就係一匹降班馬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要嚟擸住做腳啦。咁如果有其他馬進步嘅話咧，可能咧會叻過去都唔出奇嘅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場啦嗰個大概範圍咧就介紹咗啦。咁啊點樣買法好咧？睇下珍飛投注策略啦。喺今次嘅第8場啦，我就會搏一匹啦，半冷嘅心水啦，就係12號嘅考眼光嘅。咁就先買一注嘅獨贏先啦，然之後咧就攞去就買連贏啦。因為呢一場啦嗰個配腳範圍咧，我覺得就有啲闊㗎，咁所以我就用一個大細注嘅策略啦。大注就拖2號嘅笑喜喜同埋14號環球英雄，而細注咧就拖1號嘅唐不甩同埋3號飛越星空嘅。而最後咧就買一注單 T 啦，用考眼光做膽就拖翻啦呢4匹配腳啦，1、2、3、14嘅總投注啦就係300蚊。嗱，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啦，好歡迎喺下面俾 like 同埋留言。嗱，因為有多啲 like 同埋留言啊 ，YouTube 咧就會將我嘅頻道啊推廣俾多啲觀眾見到噶啦。如果你仲未訂閱，就記得喺下邊撳個訂閱掣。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每次有新片咧，都會第一時間咧收到通知噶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啦想對我作出實質嘅支持啦，亦都可以啊透過右下角嘅 PayMe Code 啦，或者 YouTube 嘅 Super Chat 咧去打賞俾我哋嘅。咁啊，我哋啦都係一個咧免費嘅頻道啦，為大家帶嚟咧賽馬嘅資訊嘅，希望大家啦多多支持。嗱，其餘嘅心水啦，我就會喺禮拜6嘅深夜啦，登喺 YouTube 嘅社群分頁度噶。咁啊，大家啦都記得嗰邊俾 like 支持咯噃。好啦，今條片咧就講咗咁多先啦。我哋下期開始咧就再見啦噃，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